一出道做偶像已經去到一個好高峰啦。到而家做咗30年，其實好多都話不如退休啦，但我又唔係咁睇嘅。我成日覺得我仲有下一個高峰㗎。30年喺呢個娛樂圈裏面，自己都幾多改變。最大嘅係心態上面。而家我個人係好注重感恩嘅。以前細個可能會成日睇自己擁有啲乜嘢啦，跟住失去咗嘅時候會比較介意啦。而家長大咗反而就會淨係睇自己擁有啲乜嘢，就唔會去睇自己失去啲乜嘢。咁啊，感恩自己擁有嘅。譬如你有1000蚊，唔見咗900蚊，你可能會好難過，唔見咗900蚊。咁但係我而家睇 at least 我仲有100蚊。喺我哋呢行裏面，其實真係好大競爭，花無百日紅啊嘛，所以就即係心態好緊要咯。如果唔係，我好難做到咁耐。我而家嘅心態就係享受我喺呢一個圈裏面仲做緊嘅嘢，即係我好感恩我仲有各種嘅舞台俾我去表演，享受喺呢個過程裏面嘅同時，就好希望能夠仲可以再創高峰。嗰個高峰係咪純粹係真係喺我演藝事業呢個高峰呢？定係我家庭又好，或者我嘅人生其他嘅嘢都有可能嘅。我仲係對前面好有 fantasy， 仲有好多好玩刺激嘅嘢係 coming up 嚟緊嘅咁樣。認識你真好，一切都不重要，你讓我